咧甲状腺嘅硬块咧系可以有良性，亦都可以有啲系恶性嘅。咁、嗯、抽组织去化验咧，有阵时系可以即时话到俾我哋知已经系恶性嘅嘢。但系好唔好彩咧，佢抽唔到有恶性细胞咧，有阵时又唔代表佢一定唔系嘅。咁、嗯、所以咧，有阵时系需要去到做手术先至可以诶话到个答案俾我哋听嘅。 你可以见到咧个甲状腺咧就好似蝴蝶咁样嘅。 搭住一个气管嘅前边，咁如果有个硬块嘅话咧，咁佢诶，我哋需要做嘅嘢咧，就要将有硬块呢一半切除咗。咁如果系即时已经知道系恶性嘢嘅咧，我哋就会将另外一边都攞走埋。咁点样即时知道咧？好多时我哋即时做手术嘅时候，攞咗一半出嚟咧，就会拎去做一个叫急冻切片嘅化验。咁急冻切片话到俾我哋知系恶性嘅，我哋就即时做埋。如果话唔到系恶性嘅咧，我哋尽可能都留翻另外嗰边。 不过好唔好彩，急冻切片都唔系百分之一百嘅，因为要睇晒所有片，化验师可能要几个钟，咁我哋冇可能要病人全身麻醉瞓几个钟喺度等个报告，咁所以急冻切片都系抽样调查，耐唔中都会出现嘅情况咧，就是、抽出嚟睇嘅嘢冇事，但系之后先发现有事，咁如果系咁嘅情咧，就冇法子啦，要做第二次手术，将另外一边都攞走埋佢。 割一邊同割兩邊有咩分別咧？主要就係割，如果只係割一邊咧，只要有另一邊係健康嘅留喺度咧，絕大部分嘅病人咧係唔需要食藥嘅。但係如果兩邊都全部割晒咧，就一定要食藥。 一定要食到真係拜拜嗰日為止嘅，因為咧呢只其實就唔係藥嚟嘅，而係個甲狀腺本身係應該要製造一啲叫甲狀腺素。咁呢、这個呢、这個甲狀腺素咧就控制身體所有細胞新陳代謝嘅速度。咁所以冇咗佢咧就長遠嚟講生存唔到嘅。咁所以如果兩邊都割晒咧，就一定要食呢個補充劑。 只要個劑量調校得啱咧，就同正常人係冇分別嘅。咁補充劑個呢個咧就一定要個個過晒兩邊都要食噶啦，仲要係冇得戒嘅。但係除咗食呢個補充劑之外咧，有一小部分嘅病人咧，仲要食一啲鈣片同維他命丸。鈣片同維他命丸咧就唔係個個都要食，就算要食嗰啲病人咧，都有一部分咧係可能可以戒得甩嘅。雖然都有一小部分係真係要永永世要食嘅。 其实咧做完手术之后咧，只要均衡饮食咧就冇乜问题噶啦。咁、嗯、有啲人系会担心话个碘质系会多得滞或者少得滞。咁诶呢个呢、這个情况咧，其实就因为甲状腺素系要用碘质嚟到制造嘅。咁、嗯、所以有阵时如果你话真系食到好多碘嘅。 會唔會影響個甲狀腺咧？呢、这個係可以嘅。不過誒、呃，除非你真係當將紫菜當飯食嘅啫、嗯呃嗯。如果唔係正常飲食咧，都好少會話係碘質過高嘅。咁誒，至於佢話會唔會復發咧？咁你如果兩邊割晒咧，就都唔會噶啦。但係如果你淨係割一邊咧，喺另外一邊係有機會可以再生啲硬塊出嚟嘅。咁、嗯这个、呢個咧就冇法子預測嘅，始終係有咁嘅機會。 Your doctor is here.